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視頻。咁呢條片帶大家睇一套10里銀灘海怡灣咧，已經啊大面積個4房2衛2廳2衛呢種單位嚇，望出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望出去咧就係綠油油一片啊！睇我哋村民嗰啲農田景觀同埋遠處嘅山景嚇，睇到三林海嗰邊嘅樓嚇，呢度咧就係海怡灣呢度嘅大單位嚇，呢啲單位喺海怡灣係非常之少嘅。係2套打通嚟買呢種嘅嚇，咁我依家咧就喺露台呢度嚇，露台都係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闊落嘅嚇，有成10幾個平方嘅嚇。好啦，咁入翻來咧就睇下我哋嘅內籠啦，內籠嚇。嗱，入翻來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嚇，客廳位置啊，呢啲就係2廳2衛4房嘅面積嚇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，呢啲單位廚房面積都大好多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主力牆嘅，如果唔係主力牆打通嘅話，效果好好多、靚好多，但係可惜係主力牆嚇，所以打唔到啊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飯廳位置嚇，擺個飯台嚇，2廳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門嚇。嗱，你都睇到咧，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超大面積嚇。咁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入門呢度嚇，入門呢度面積都係比較闊落嘅嚇。採光非常之靚，呢個單位樓層都係12樓嚇，總高30層嚇，唔算矮嚇。咁入內咧，前面嘅電梯位呢度係防火門，入內咧就係單獨一間呢度位置嚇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太闊㗎，都唔知點介紹嚇。入嚟睇下主人房先啊，主人房咧呢邊咧可以做翻個大嘅衣帽間嚇，咁呢邊咧就係個洗手間，可以。洗手間都可以放埋個浴缸嘅嚇，非常之大嘅洗手間啊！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空間啦嚇，呢個主人房咧都成30幾個平方嘅呢個主人房嚇。望出嘅景觀咧就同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，綠油油一片嚇，綠油一片啊！咁呢度凹翻入去呢度咧，亦只都放埋2個大衣櫃嚇，其實前面嗰度做翻個衣帽間就更加靚嚇。30幾個平方嘅主人房啊！嗱，呢邊就係入門啊，主人房、飯廳、客廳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。過翻嚟呢邊咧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同埋3個房嚇，同埋3個房。嗱，呢啲廚房位都夠大㗎，都有7個平方左右啊。過翻嚟呢度咧就係個客房嚟㗎嚇，呢個客房咧就都係睇外邊嗰啲農田景觀同埋遠處嘅山景啦嚇，睇出佢視野比較開揚，比較舒服。綠油油一片啊，就冇咩樓遮住呢種嘅嚇，因為係單邊位嚇，單邊位嗱。咁呢個地板咧就係木板嚟㗎嚇，所以如果要靚嘅話就換個瓷磚就 OK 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廁嚟㗎嚇，都係做到公室翻嚟啦呢種嚇，都係做到公室翻嚟嗱。咁呢啲木地板咧就有少少變形嚇。咁呢個單位業主都係香港業主嚟㗎嚇。都好少上嚟，呢個單位基本上都冇咩住過嘅，所以比較新淨嚇。呢邊咧都係光線係比較光猛嘅咯嚇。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呢個大嘅客房，嗱呢個客房呢業主係擺埋張米半嘅床，擺埋個衣櫃，可以睇到家私電器都係9x9啊，非常之靚嘅單位啊，非常之新淨嘅嚇。業主咧就係疫情之前咧有時上嚟住2晚啊，咁疫情之後咧都冇上嚟過啦嚇。咁前幾日咧就上嚟通知我話要買呢個單位，所以我同你掛盤啊。咁呢個單位咧價格咧就參觀咗啦嚇。喺海怡灣係極少有呢個單位嘅，三林海就有部分呢種單位啊。咁海怡灣呢度咧就係呢一條比有之下呢條比有，依家放埋話就得呢一套嚇，就得呢一套嚇，面積非常之大，可以睇到嚇度係比較新淨啊，冇咩甩皮甩骨之類嘅嚇。咁呢個單位而家價錢都係非常之平㗎，單價4000幾啊，尺價為到400幾啊，總價66萬8，總價66萬8啊，66萬8就可以攞低啦嚇。大4房2廳2衛，咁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聯繫翻小王過嚟睇睇啊，12樓啊，都係屬於中間樓層啦嚇，66萬8 ，OK。